7點2、7點3啦，所以開始睇下喺度解答下大家問題先咯。冇心，咁我講咗噶啦。嗱，爸爸你上次問啦，你上次問我係咪話落到90零蚊先啦？係啦，而家都未睇到要彈住嘅，不過誒、應該咁講，短期係有機會繼續跌嘅，不過離底不遠啦，即係個時間應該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即係可能係一兩個月內或者兩三個月內就應該係會見底。咪60幾咯，嗰陣時講66係啦，一直都講話等下先噶啦，係嘛？誒，而家等緊啲見底信號咯，未得啊，價就到啦，但係未有見底信號住。我當時估都已經好盡噶啦，60蚊美團，60零蚊美團，90零蚊巴巴，嗰陣時巴巴仲係130、140蚊，係咪？或者上過180蚊，係咯。而家未睇到，而家到咗我之前講嗰啲位，但我未開始撈啊都。嗯，點解你會覺得68有支持啊？咁我買到咪好咯？咁好彩你聽我講咯，就嚟噶啦。我而家睇，其實我今年年頭睇緊23000啊嘛，咁而家到咗啦。咁跟住我上幾個月我睇就係睇20000到22000咯，係啦。咁所以而家就睇下20000到22000到唔到咯，可能仲會穿深啲添。誒、有冇關係呢一樣嘢？睇你點樣睇咯。我就好少理消息面嘅，我一直都講我係睇圖嘅，所以你話打仗嗰啲啊或者點樣啊，我係唔理嘅。咁我年頭嘅時候嗰陣時都未打仗啦，係咯。咁我嗰陣時話已經係即係似見頂啦。咁嗰個就係、哦咁啱啫。咁嗰陣時係即係睇到見頂嘛，咁咪要等咯。咁而家未睇到見底住，不過之前講嘅位就開始似要到啦。即係我嗰陣時睇20000到24000，但係嗰陣時27000嘅時候講24000，跟住再彈再回嘅時候就講23000啦。亦都有講今年個底應該20000到22000左右咯。計出嚟嘅話，咁你而家睇都未誒冇乜心機睇，所以好冇乜人翻啊。嗯，可能有關嘅。咁個市係差嘅，短期係咁，所以我都冇乜睇個市。嗯，未完升啊嘛，我都話到三字，我都話到三字頭我就開始買啦。咁所以今日叫做勉強呢2日開始到，我就會開始買咯。我4000樓上我都唔敢買，但係我之前咪講話4000樓下我就開始會衝落去買嘅。係咯，上幾堂講過，所以就而家開始就會開始慢慢部署下咯，啲實體即係都係分住撈啫嘛。
實體嗰啲。你話槓桿嗰啲就要睇定啲咯。金粒金條都有嘅，或者飾金咯，比貴少少，但係有得戴咯，或者有得擺咯。飾金即係嗰啲擺件，買咯。總之你而家分段買嘅話，4年後一定係會即係未必係4年嘅，不過係啦，呢啲一定係冇問題嘅。而家係吹緊話要加息啫，到時真係落地嘅時候就唔係咁樣噶啦。通常啲消息一落地就調翻轉頭行，要喐嘅時候好快咯。係啊，冇啊，所以我睇下我唯一留得嘅貨，中移動都差唔多落到嚟啦。我73到77會買咯。係啦，不過我今次會等睇下有冇機會73先。嗯嗯。Yuki 問2382941998836990，你想問乜嘢咧？係嗰隻幾多號啊？長飛長邊個飛啊？呢個啊，6869。我網頁撈唔到嘅。我唔會追股票咯，所以我係會等佢到底嘅時候揾機會買咯。升呢啲我即係突破呢啲我就唔追噶啦。你睇到佢個量，即係升係升啊，但係個量越嚟越細咯呢排。喂，個網撈唔到啲圖。問號問號，撈唔到，係咁 refresh 都唔得。哦，新嘅 com 啊。嗯。誒、Google 得。呢啲都唔會追噶啦，頂背馳嘅出緊見頂信號。啊，
係嘛？所以唔會追佢呢啲。誒、我上次嘅睇法都冇變，我上次嘅睇法都係睇恒指未見底咯，所以而家我未做嘢住啊。我年頭估係到呢啲位啫，但係到時都要睇實際個圖形係點噶嘛。出邊個消息話轉紅，睇你點。所以嗱轉唔轉紅呢一個咧，我自己個人就覺得未啦。咁但係轉唔轉紅，轉即係我自己又未覺得係轉紅嘅。不過係熊市定牛市係過咗去先知咯。即係你要過完咗嗰個市，你先會睇翻前邊去判斷佢係牛市定熊市咯。你當時好多時都話啊，而家牛市咪通常喺頂位咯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就唔會喺呢啲位度判斷嘅。咁但係而家14,000點升上28,000點回落嚟都未跌夠一半，所以我又覺得未係嘅。咁當然啦，市場有其他方法去睇係咪熊市啦。咁啊，唔係呢一隻係隻長尾光纖，講翻隻恒生指數先。恒生指數而家咪畫條 trend 咯，而家穿咗少少，係咪喎？而家畫翻好啲先啊。如果要畫線嘅話，都仲有啲位嘅，22,700，係啦，22,700嗰度有個位嘅。到咗先講啦，唔好諗穿咗點樣。穿咗逐級睇咯，21,000咯。唔係，我都話今年個頂計落嚟係20,000到22,000咯。咁總之到咗先睇咯，20,000到22,000咪3000點落去咯。嗯，黃金穿4000點睇會唔會上翻？時間即係實會上翻去嘅，但係幾時嘅啫？嗯？我望一望先啊，而家都穿啊3980啊，所以而家即係其實大家睇住個美元做咯，美元仲有啲空間㗎。我都話升穿咗10100嘅話，就103、104啊嘛。咁而家101.6幾，我102有個位，跟住再上就103.3咯。咁所以其實而家佢係有機會會上到去嘅，咁咪睇下佢幾時落咯。嗯，係啊，所以美元而家係要升嘅時候，即係代表大家一係就買美股，
一係就 keep 緊美元，係啦。咁所以喺喺呢段時間，而家就等美元見頂咯，係啦。而家短期升咗咁多，差唔多噶啦。睇下先，應該喺未來一個禮拜點都會彈下嘅黃金。誒，但係如果喺呢啲位彈嘅，咪睇4300先咯，4300到4500。3690而家入唔入？我當時睇60零蚊嘛，咁而家66價就到噶啦，不過未睇到見底，所以我未入住。係啦，你如果想嘅，你可以入啲咯，但我就前底係啊61蚊啊，但係而家未睇到嗰度係咪底咯，所以我未留住咯。有機會啱噶啦，你哋有呢啲諗法，個市場就係呢啲時候就差唔多見底噶啦。啊，51係啊，因為佢而家嗱咁樣跌法，咁樣跌法肯定唔係啲莊家賣貨啦，佢壓緊貨啫，壓即係擠果汁咁樣啊，擠你哋啲貨出嚟啊，係啊，未收咯。佢壓住啲價唔俾嗱，佢譬如佢有1億排咗喺66個2，散戶係咪買唔到上去啊？升唔穿66個2啊？即係我哋成班嘅能力都未必買得升得穿66個2噶嘛。咁我哋冇錢買啦，咁佢可以繼續將啲貨壓落去，壓落去，壓落去，壓到咁我哋冇錢買啦，跟住啲人驚啦，就會喺66個2下面走貨噶啦嘛。唔係我而家解釋緊嗰個原理啊。咁如果你哋走貨嘅話，佢哋咪會乘機撈貨咯。但係佢哋而家唔會撈得急住嘅。到幾時係升咧？到佢哋差唔，即係佢哋而家可能係分段吸緊貨啊。到幾時係升咧？到佢有一日無啦啦飆咗一下好急嘅，唔俾你買翻貨，係啦。跟住之後佢唔再落翻呢個位，咁就係見底啦。你望翻前邊咯，你望翻前邊，佢之後即係無啦啦都係冇原因跌㗎，跟住突然之間懟，跟住就開始飆啦。即係佢去到呢啲位唔俾你唔俾機會你買，由60蚊突然間飆上，一日升咗10%喎。你冇睇呢招好似好細緻，一日升10%，跟住第二日再升多我話接近10%咯。我頭先咪咁講咯，係啦。你上咗黃金班，你知道等待嘅重要性㗎。心理壓力係要心態呢啲嘢係要練㗎啦。你又冇槓桿係嘛？咁咪得咯，即係擺得㗎嘛啲嘢。你當儲貨啫嘛，你唔好諗佢個價值嘅，你諗你係有幾多手股票，而你嗰啲股票係有價值嘅，咁你儲就得㗎啦。
你唔需要心理不平衡，因為長遠一定係贏通脹噶嘛。呢啲如果係優質嘅股票，所以點解揀股票重要咧？我由217蚊睇到佢落嚟添，咁我越跌咪越減貨咯。所以我而家得翻，我本身仲有兩手喺度嘅，跟住我68蚊我走埋嗰一手嘅，即係得翻一手啫而家。咁佢跌緊，我咪慢慢減咯，減到冇得減啦而家。我係60幾蚊買嘅，200幾蚊開始減噶啦，跟住180蚊又減，減到得翻好少，即係負成本負到好誇張噶啦。咁總之，落到60幾蚊再見底，我就會留翻咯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唔咩啦。如果6000蚊一手，係咪6000零蚊一手？嗰陣時2萬幾蚊一手，所以你哋要睇圖咯。2015可唔可以溝80蚊有貨？我就唔敢溝，新低嚟嘅喎。上個月應該即係上個月已經穿咗位嘅咯，80蚊有貨，要唔要溝等見底信號啦？不過呢隻個圖唔中意隻幅圖，所以我就唔會買，因為佢好多時都係 fake 嚟嘅。即係嗰陣時心諗呢一度就見底啦，喺呢度撈咁樣穿呢度就止啦，點知佢裂口跌落嚟，嗰陣時真係止得痛，定係呢一下咧？我唔記得，即係24定22年咯。哇，成日都有呢啲圖嘅，所以我就唔中意佢。係咪轉熊市？我暫時唔會咁樣睇咯，我都係睇圖做咯。你就算你知道係熊市，你都唔會係熊市出貨啦。你係熊市揾位部署噶嘛？你牛市係揾位出貨噶嘛？做乜調翻轉咧？係咪？即係24年14點嘅時候係熊市啦啩？咁嗰陣時梗係揾位部署啦。而家係熊市先嚟，你係應該揾位買貨咯，係啦。992可唔可以入冇貨？而家開始一浪低一浪喎，遲早補裂口喎，可能。有陣時會唔 sure 個股票最後係咪會升翻啊？咁需要買嗰隻股票，你要熟嗰隻嘢咯，同埋你要研究多啲咯。Cause focusing too much on present，你要諗之後咯，唔係諗而家咯。好，有冇嘢問？有冇股票想問啊？9868小鵬係嘛？有冇貨啊？啊？哇，咁啊，幅圖好過理想嘅。你會唔會預加貨㗎？我56唔使咁快溝，
60幾都睇定啲先，睇下有冇啲落到44先再睇啦。如果係落到差3蚊啫，3、4蚊啫。你買嘅位係靚嘅，不過一穿咧就要走啦。支持位嚟噶嘛，六十一，唔係你60蚊，60個半係支持位嚟噶嘛，所以你買嘅位係有值博嘅，不過你穿咗你冇走到啫嘛。嗯，繼續加油。啊，唔係你可以繼續，下次係用翻呢啲位買，但係你指示位你要指咯。嗯，邊個位啊？誒、我覺得44會係咯，會係大啲咯。而家呢個位我未睇到係咯，落多3個9咯，4蚊咯。小鵬會唔會死？唔係，我哋諗翻嗰陣時高位嘅時候係幾時？就係整機械人嘅時候嘛，即係小鵬出機械人嘅時候啊。所以話出好消息係應該出貨咯。哦，而家跌到落嚟係應該睇位拿貨嘅，但係其實你都即係你唔需要咁急撈咯，等到44再睇。即係好似美團咁，我話落到60零蚊再睇啊嘛，而家落到嚟啦，終於講咗成年，終於到啦，但係而家我都未買，因為都仲睇緊，可能會穿噶嘛，你唔知噶嘛，所以等佢見底先咯，個信號出咗先咯。嗯，啲見底嘅信號咯，即係啲圖形係似見底咯，呢啲係要睇得多，有個感覺喺度嘅。係啦，如果想我黃金班，我係會講嘅。誒，睇下先。雙頭先小鵬係咪都係雙頂加頂？唔係頭先噶啦，四月由舊年4月11月已經係噶啦。有冇第二隻想問？誒、我啱啱今日收到息啦，係咯，咁所以我會上73先再拿，係啦。咩銀行派息咯？我買咗中移動派息俾我咯。我買嗰陣時好平嘅啫喎，你計翻就而家5、6厘咯。係啊，咁但係你落到73咪再高啲咯。係啊，我要嚟儲退休噶嘛。係，你要咁樣諗嘅，你諗翻起20、30年前嘅100蚊同而家100蚊咯。你 keep cash 嘅話就係呢個風險咯。你股票嘅話，就算好似匯豐咁樣，幾廿年前120蚊，你兜完個大圈而家104蚊，但係你每年收緊息噶嘛，除咗嗰年之外，係咪？所以你要分你買嗰啲究竟係邊類型嘅股票，股票都有分好多種噶嘛。你平時玩開短炒嘅，你就唔可以當晒全部嘢都係當短炒玩噶嘛。我收息嗰啲就真係唔放嘅，齋嘈嘅，一有閒錢就買，係啦。
係啊，不過郵票唔值錢啦。我而家屋企嗰啲郵票都嘥晒。係咯。嗯，只做一兩年，以為平，買咗兩張嗰啲馬騮，廢啊！啊，似咗幾多張？哇，唔得，咁都值啲錢嘅，只不過係上唔到去啫。啲舊銀紙一樣啫嘛，即係，唉，我會溝咯。不過係而家我越買越貴咯，個成本會，因為我個成本下面咯。係我而家都乘機睇下有冇機會賣緊啲舊銀紙，都唔升嘅舊銀紙。即係都係郵票啊呢啲嘢咧，舊銀紙，即係啲1959幾年嗰啲100蚊紙啊嗰啲咧，唔係嗰啲好大棉胎嗰啲啊，跟住有啲有利銀行嗰啲啊，都唔識升嘅，升一啲啲咯。嗯，1387，1387，13，咦？同頭先我睇緊咩㗎？頭先嗰個係睇緊，哎呀，幅圖都幾核突㗎而家。所以咧，分析一隻股票咧，你會成日俾當下嗰啲新聞啊、消息啊，令到你自己好想買，要嚟即係真係要分析還分析，分析嗰隻股票係話俾你聽，嗰隻公司只會賣貴，唔會賣錯，但係幾時買就係要即係要理性啲睇咯，睇圖咯。而家幅圖就未得。咁當然啦，你話中移動收息嗰啲咧，我就唔係睇圖做嘅，我係睇個厘數去做嘅。越平咪即係個價越低，個厘咪越高咯。咁我就會買咯。咁但係呢一隻我就咁大波動，我就唔會越低越鬧咯。我就都係等佢個圖出咗嚟，似見底啦先做咯。嗯，呢隻同學仔問啫嘛，8厘。嗯，8厘係前提係佢如果佢繼續派一個6毫半先係8厘。咁啊，佢做咩㗎？貴金屬啦，即係誒，而家金都跌啦。咁所以你如果，但係呢間係間公司咯，所以唔同個位就係你如果你又唔可以當佢貴金屬咁樣買，因為佢係間公司，你就要睇埋佢嘅業績啦。你過往嘅業績啫，你係咪要睇埋你？即係你要諗下有冇啲咩因素，佢未來係會影響佢個咩咯？你睇下呢一兩個禮拜同我約時間啦。嗯。
誒，有冇其他嘢問？領展我就唔，佢係高息，但係佢唔賺錢。但係卅零蚊，咦，到咗卅零咯。我記得之前唔知邊個問我，我話卅零蚊就可以開始留意咯，因為而家應該就有8厘息啦，開始係嘛？睇下先，7厘係咯，即係如果落到卅零蚊，卅頭嘅話就係8厘咯。而家7厘，但係呢只我唔會長揸咯。係啊，但係即係點講咧？個尷尬位就係佢明明係一隻收息股，但係佢又唔穩陣喎。個波動大，但係我哋可以睇到佢派息係一年比一年少嘅，唔係講個息口，唔係講個百分比啊。佢派嘅可能舊年派2蚊，而家派個九咁樣，嗰個數係慢慢少緊嘅。呢個第一點，第二點就係佢唔賺錢啊嘛，佢蝕緊錢㗎嘛而家。咁蝕緊錢，夾硬派息嘅可以維持到幾耐咧？所以呢啲我唔會長線，即係我嘅長線係退休後用噶嘛。所以呢啲我就唔會擺呢啲喺我個倉度咯。你話短炒下或者幫你哋分析下或者買下短炒 OK 嘅，即係你話而家30到36呢啲位買，睇下有冇機會上到40先嚟放。但係你而家買咗嘅，點解你唔望下其他平嘅股票咧？嗰啲波動咪仲大？你30搏40係咪搏緊10蚊？即係30%。你其他嗰啲你閒閒地都搏緊1倍嘅。你美團60蚊要上翻120蚊，係咪1倍啊？係嘛？即係你同樣嘅嘢，你搏緊嗰啲就搏得勁過呢一個咯。所以你喺呢個時候買，係咪要買佢咧？即係而家巴巴咁樣，而家90幾嘛，即係今年年頭上去180噶嘛，定舊年年尾係咪1倍啊？咁但係呢個你要去翻，即係蘋果對蘋果嘅呢度得30個 percent 嘅啫，都冇。係，所以呢個就係機會成本咯。中遠海控幾多啊？唔緊要，海控1919。嗱，你而家話係好多公司都有息，但係你如果你有嚿錢咧，想收息嘅，你係想穩陣啲去收息啊，定係貪佢高息，但係可能會冇咗個本啦？呢啲全部要諗噶嘛，係咪？唔係隻隻匯豐咁樣噶嘛，140落到廿幾又上翻140俾你咩？唔係咁樣噶嘛。即係你望翻啲 PCCW 就唔係噶啦嘛。所以你除咗去睇佢有冇息派，你都要睇嗰間公司穩唔穩陣。即係恒大咁樣係咪？即係好似好大間咁樣，但係你見到佢嗰陣時係唔賺錢噶嘛？即係嗰陣時已經睇到佢唔賺錢，所以我就唔買嗰隻一定。咁所以嗰陣時出埋嗰啲咩恒大汽車，跟住咩賭王嘅，唔知邊個女又加盟入去嗰啲，全部我都唔理嘅。即係唔聽邊啲名人去介入我呢啲，完全唔理。係，因為股票其實係印出嚟嘅廢紙嚟嘅，供求嚟嘅啫。即係所以你要揀，就要揀間好啲嘅公司去睇係咪，即係如果係收息嘅，你就揾間好啲嘅收息股啦。即係你要買幾多間咧？啊，唔係你想買幾多間先？你或者你係啊，好多嘢都要等噶啦。係啊，即係我阿嫲嗰個年代，
我阿嫲嗰個年代嗰陣時，嗰間叫咩啊？係咪叫270粵海投資？嗰陣時佢嗰陣時係佢啲唔知佢個阿叔佢個舅父叫佢買嗰陣時4蚊定唔知點樣，好多年前4蚊，睇下先。跟住佢喺跟住佢早1、2年打俾我，叫我陪佢銀行放，嗰陣時係17蚊到過落翻嚟少少。哦，原來最高上過係啦17蚊，佢嗰陣時係啦幾蚊係啦，不過可能再早嗰啲就冇得顯示啦呢度。佢係好勁啊！佢唔使睇圖噶。我我係因為佢，我係因為佢我先做呢一行嘅。跟住佢嗰陣時同我講蒙牛咯，嗰陣時10蚊嘅時候，跟住一個月內上咗20蚊，跟住我即刻放晒啦。跟住佢梗係冇內幕啦，佢係啦，誒係啦，跟住就但係我走咗啦，但係佢冇走到，因為嗰排我阿爸唔得閒陪佢銀行，所以佢點知我都唔知佢點知喎。即係佢而家仲係點樣咧？開住個電視播緊新聞嘅時候，個 remote 可以撳啲股票就彈個價出嚟咁樣咯，係嗰啲嚟嘅，即係圖都冇得睇嘅，所以我唔知佢點樣去去咩。誒、每次聽你講都有種豁然開朗嘅感覺。乜你好有冇嘢問？咁係啊，我實體金我已經開始買緊㗎啦。可以啊，係咯，係啊。佢唔會講袋鼠幣，因為早幾年咧係楓葉金幣嚟嘅，即係加拿大嘅。咁而家咧就係袋鼠幣，所以佢就用一種去咩咯？金幣用我1盎司，但係佢有啲咩福祿咩嗰啲就係財神嗰啲就係兩計嘅，係啦。咁佢好似仲有啲係安士唔係 gram 計，我唔記得咗啦。金條恒生銀行個官網嗰度好似有得睇，一齊開啦。我都好少開，因為我都係 walk in。誒，金條1盎司係呢一個金幣咧，呢個一兩999金同埋4條9，唔關事嘅，你賣翻俾佢都係，你見唔見到個差額唔大㗎，幾百蚊咯，即係1盎司喎。即係你喺佢度買喺佢度賣嘅話咧，咁即係佢貴嗰啲都係會貴啲收翻咯，係嘛？可以，但係你會嘥咗咯。你即係你想攞去啲金鋪，即係周大福嗰啲啊？喂，你呢個係多此一呢個係好唔明智嘅一個舉動。佢嗰啲你話即係用金去換佢嗰啲飾金啊嘛，好唔明智嘅，因為佢嗰啲 buy in 同 sell out 個價擘得好大，佢有優惠俾你都好，都食唔到你喺直接買完攞翻 cash 喺度買，即係去翻金鋪度買，所以超級唔明智。係啊，爭8000左右啦。如果嗰陣時1兩5萬幾嘅時候，爭8000，係啦，差唔多。咁而家可能會細翻啲噶啦。不過咧，你如果攞出邊嘅金，唔係
應該講你如果係周大福買嘅，你喺周大福賣咧，佢同樣自印咧，佢係唔使你火耗嘅啫，但係佢都要收你嗰啲賣同賣出價同埋嗰個叫咩費啊？佣金唔知2%定唔知點樣嘅。即係但係你賣翻俾佢，邊有呢啲冇火耗冇2%？你只不過係食中間個差額啫嘛。即係當係匯率咁樣啊，日元匯率買入賣出咁樣啊。係啊，一兩餐幾百蚊好平噶啦，好呢一個係最抵噶啦。唔係你冇所謂，即係你要買就喺銀行買係最抵嘅。即係你買邊樣嘢，哪怕你買99金，你賣出去呢個價咯，即係買入同賣出去呢個價咯。你中間可能係差400幾蚊，咁啊永遠都係差400幾蚊咯。你越跌咪越買咯，係嘛？我都話啦，4000蚊樓下我就開始買啦，所以我都做咗少少噶啦，4000，因為我買咗，我都買咗1兩安士啫，係啦。唔一定嘅，總之個單位我買咗1兩安士咯，係啦。我係去嗰啲金幣展度買嘅，就唔喺銀行買，即係純粹係啲人賣翻出嚟，跟住我又壓下佢價咁樣嘅啫，咁啊仲平過呢度，係啦。不過就賣翻出去都係要剪嘅，所以都可能係呢度最好嘅，只不過係純粹我唔想要咁多袋鼠幣啫，因為我有啦。咁啊，上次買咗個10蚊銀咯，就足金嘅，但真係10蚊銀咯，外面就包住白金咯，定唔知銀唔記得咗啦，但係入邊係純金咯。咁你金嚟嘅，唔係我係入邊係足金啊嘛，出邊係白銀啊嘛。我係佢俾我價係足金嘅價，重量嘅足金嘅價，未計白銀嗰邊，跟住我再壓咗佢少少咯，係啦。咁但係個10蚊銀都幾貴，都過萬。我我一開始見到，我以為係真係普通嘅10蚊銀，我以為幾百蚊嘅啫。所以但係真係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我就真係揾啲嘢包實咗，係啊，真係有機會嘅，所以我唔敢拆佢啲包裝，我驚拆完之後就撈亂咗。不過佢好靚嘅，所以都幾難混淆嘅，同埋佢嘅重量應該係重過普通10蚊銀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總之你喺邊度買就邊度，呢度邊即係就算你喺啲金行度買飾金都好咧，最好嘅價咧賣翻出未必係賣翻俾佢哋嘅，因為賣翻俾佢哋有佣金啊嘛。你買去嗰啲乜記嗰啲冇嘅，所以嗰啲可能再平啲。如果你想再賣得更好嘅，而個量並非特別大而又經開嘅，上水貝即係深圳啊，我試過啦，sell 俾佢哋啊，係因為佢哋係貴，買你掛住咗喺度噶嘛。我上次試過噶啦，總之每安士係會多千零蚊咯。我賣俾佢哋啫嘛，我理得佢哋賣緊乜嘢啫？我賣俾佢哋啫嘛。咁佢哋因為佢哋嗰邊有稅啊，所以貴咗13%噶嘛。但我哋賣俾佢哋，我哋買翻嚟冇稅噶嘛。所以我哋賣俾佢嘅話，我哋就會食到嗰個咩啦？如未必齊13%嘅，係啦。咁你如果有大陸戶口就仲好添，因為你帶幾寸已經好多噶啦嘛，即係你帶多幾嚿已經過十幾廿萬噶啦嘛，你手就一放就睇唔到噶啦，就過啦。唔係我之前試過帶過去，但我唔係賣嘅，帶咗翻嚟嘅，都冇人 check 嘅。係啊，所以
唔係啊，我攝起咗個衫就唔關事啊，即係你用過嘅嘢佢唔會理你㗎。金幣金幣我上次帶咗一隻手鐲一個金幣咯，就試下佢嘅流程咯，好搞笑嘅，喺後樓梯喺度踎喺度燒㗎，即係佢係剪完跟住唔知點樣扼碎佢，跟住擺落個兜度喺後樓梯度燒咯，燒完之後去驗唔知驗完之後就俾錢咯。咁我嗰陣時就要佢俾現金咯，係啦，因為我嗰陣時兩個人啊嘛，同我 friend，咁所以就冇超額翻嚟嘅，係啦，係梗係啦，咁人生路不熟，係咪？唔係驚呢啲啊，係唔即係你多個人睇，你一陣佢攞咗你嚿嘢去驗，你又未必對眼未必睇得實噶嘛，你多個人望好啲嘅，係啦。香港人唔使你 walk in 問佢有冇金幣咯，多數都係咩紅，你頭先講個紅運金幣喺邊度啊？哦，係咯，其實呢一個就最多嘅個量，照計，我就平時去開銅鑼灣 Sogo 斜對面嗰間啦，即係有幾層嗰間，咁或者係總行中環嗰間，你揾下咯，總之喺銀行買嘅金幣金條係最好嘅。咁有同學問就話小心啊，香港人唔可以帶超過59 gram，59 gram 即係2安士唔到，哇！咁我咪成日超啊50 gram，50 gram 都超過2萬蚊啦，三十 gram 咗一安士啊嘛，30幾 gram 1安士啊嘛，30幾 gram 已經3萬蚊啦。咁即係成30 gram 都唔帶得啦，唔可以50 gram。不過我其實大把人帶住啦，係咯，嗯，我成日都超啊，不過而家知道我下次帶少啲先。唔係有陣時醒唔起要除啊嘛，同埋大把嘢超啦，你香港人一隻撈都過額啦，係，我之後又攞翻，都試過類似嘅嘢嘅，我係嗰次佢好似我擺低，等我翻嚟嘅時候先認領翻咁樣，誒，嗰次就係帶住隻錶咯，誒，好，有冇其他嘢問啊？分享多啲買實金嘅 info，你哋想做實金、紙黃金、CFD 金，仲有實金啊？咁咁你實金你係得銀行或者係啲嗱唔係賣廣告啊，即係你 search 到有啲呢啲咧，呢啲都係金鋪嚟噶嘛，但係佢係買金幣嘅，我就唔登入自己 account 啦。誒、即係呢啲都，但係佢啲價都會有少少 mark up 嘅，因為佢哋係開門做生意，同銀行唔同。佢有得 sell to us 去報價嘅，咁你咪睇翻1安士咯。你見到佢3萬蚊，嗱，同頭先銀行係咪唔同啊？佢收翻1安士30,200幾，呢度1安士3萬1，係嘛？所以係咪銀行好啲啊？係啊，已經做晒 research 噶啦。嗰陣時我係貪成開度，唔應該喺呢度買嘅，但係都買咗好多。誒，佢呢一個係賣收藏幣嘅，除咗呢一間，就仲有我屋企附近一間嘅，叫帝豐。誒，係啦，
呢個幾靚喎，5安啊，1安士5厘，呢啲咪孖咗，但係佢呢啲係叫精鑄幣咯，收藏幣咯。有冇嘢問啊？你哋唔係呢啲有佢收藏價值㗎。類似啦，仲有啲係佢即係有啲係賣到好誇張添㗎。呢啲誒呢個一個1安士嘅幣咧，呢個抱住呢一個而家賣緊十幾萬咯，1安士啫。英女王嘅幣咯，金幣1安士啫。呢個有框，唔係呢個佢評個價係啦，要揾啲公司去評級嘅，即係佢呢個係滿分嚟嘅。其實呢啲就係頭先所講嗰啲就係收藏價值啦。但係你博唔博到好似呢啲咁樣咧？我之前有一個龍嘅銀幣，我嗰陣時1400蚊買咗5、6個，跟住上咗1、2個禮拜，突然之間變咗2萬蚊，我就全部清晒賣咗俾人。跟住賣完之後，賣俾嗰啲大陸人喺香港買，即係嗰啲啊。賣完之後，我而家仲見到佢喺朋友圈度賣緊，但係而家值千幾蚊咯。所以佢係接咗我啲貨，呢個咯。呢個銀幣嚟嘅，1安士。好，答翻啲應該答嘅問題先。要買金條，我唔使啦。我其實唔係慳嗰啲嘅，我係純粹睇啱我就買嘅。照跟倫敦金價，跟火號手續費都冇。我是但，咁我喺銀行買啦。去到紅磡過海，我都要錢啦，係嘛？如果咁講，恒生指數如果反彈，可以彈到幾多？預咗升完再跌，而家係一卡一卡落緊嘛，25,500左右咯。我預彈的話，如果25,500彈嘅話，我就喺嗰啲位我就會 put 噶啦，即係再睇跌噶啦，直至到佢真係到見底嘅時候先做咯。我2月份嘅時候27,200、27,300睇跌啊嘛，佢中間都上過27,000噶，好似嗱呢27,200二月尾呢度，最後跌過落嚟都上過接近27,000啦，26,800啦，係咪？即係總之而家暫時你見到佢一浪低一浪就逢高會減貨先咯，咁但係直至到佢真係見底先咯。納指短期會回嗎？回係回升定係回跌咧？會唔會跌？而家跌緊啦。個圖都核突噶啦，唔穿。咦？呢個 Nasdaq 太耐冇睇 Nasdaq 個升幅，唔係 stock 嚟，繼續睇跌啦。而家暫時睇唔靚，如果穿咗25,000就仲核突。好，有冇嘢問？
港交所388，我刪翻呢啲網頁先。嗯，嗱，頭先納指個圖形咧就似喺呢一度咯，咁而家就穿咗落嚟啦。咁佢之後點樣咧？我覺得350到300先再睇咯。你有冇貨㗎？港交所咧，嗱，消息層面啦，我聽啲證券行嗰啲大粒嗰啲講啦，某啲證券行嘅大粒嗰啲講就話，有好多大陸嘅公司喺排緊隊喺香港上市嘅，咁呢個係消息面啫，睇圖而家未得啊，咁所以你就自己去睇，嗱，呢個消息新聞呢個未出噶嘛，係咪？但係排緊隊呢個係事實嚟噶嘛，即係佢哋係真係好多人遞緊表啊，排緊，咁會唔會俾佢哋批到啦？定係真係批到，到時出新聞咧？呢個另計。但係而家就係有呢啲嘢喺度咯。我聽翻嚟嘅啫。我聽嘅咧唔係睇邊一間，係聽個量係幾百間咯。我都你唔理啦，再大嘅 SpaceX 而家都跌緊啦，係咪？即係唔係靠緊 SpaceX 講香港係應該係嗯誒、你話而家新股我都真係好少掂嘅，因為你要研究到實際買，可能都要等幾年。咁不如我等幾年後先再睇，係嘛？美股250周年慶典，哇！我諗到其他嘢，即係好似而家 Pokemon 咁樣30周年未出就跌咯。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，總之而家30周年好似係年尾嘅時候，唔知出啲咩 product 啦。咁而家未到噶嘛，但係最近就開始跌咯。咁你而家美股250周年，咁前排都升完啦。即係我聯想到就係呢啲嘢，唔知拉唔拉楞啊？係啦。咁所以我點解我年頭嘅時候就話我而家出緊啲卡咯。係啦，嗯，就係咁啦。有冇嘢問？不過我而家試緊，我而家自己黃金班嗰度，我而家就試緊 algo 咯，即係到時 copy trade 嗰啲嘢，而家仲試緊，即係到時可能就楞 account，我交易你哋就楞 account 咁樣，暫時，但係而家 test 緊，係啦。咁但係而家啱啱黃金班就完咗啦，咁而家就睇下可唔可以再有咩延伸咯，係啦，或者睇下有冇人想報咯，係啦。好，有冇其他嘢想問？有冇？如果冇咧，Rachel 就叫我話8點3放你哋去放 break 嘅。因為佢而家就頭先啱啱佢急 call 就話，即係幾個鐘頭前佢就話要揾證券行嘅某啲高層傾嘢，係啦，咁可能要遲少少，咁佢就話8點3咧就放個 break 俾大家，咁所以大家有嘢問就可以繼續問，冇嘢問咧就可以放個 break。哦，係啊。